多謝自己啦。講埋啲傻鳩嘢，多咩謝自己一條。多謝Dan 姐、娜姐 ，thank you， 拜拜。韓狗最尾一刻喺度多謝屋企人，你兩條柒頭就可黯然落台，收皮啦，翻去跪鍵盤啦。音樂選 Tone Music Awards 香港音樂年度10大第8位。JFF Song JAFT Song JFFT 作曲龍 11 PM 填詞 GE 梁少盧凱。咁我喺度諗咧，如果未來10年睇翻未來音樂選2022年第8位係我哋呢首歌，究竟會係有啲咩感覺咧10年後唔知仲有冇未來音樂選？希望有，希望有。唔係，我覺得當見到呢一首歌嘅時候，我會喺度諗啊，究竟點解當時呢一首歌會流行起嚟咧？咁樣呢一首歌贏到第8位嘅意義係乜嘢咧？就係記錄咗呢2年時間陪伴我哋嘅觀眾們，即係佢哋冇機會喺街度玩啊，去娛樂啊，就留咗喺屋企睇直播嘅各位，係記錄咗呢一個時代咯。因為完咗嗰個未來音樂祭咧，我自己有少少感想嘅。係，因為完咗未來音樂祭之後咧，即係好多媒體啊，唔同嘅一啲網絡媒體又好，或者係點都好，係會播，即係講翻呢個盛事啊嘛。係，我哋係好多時候都會俾人遺忘咗嘅。雖然話就我哋係細台啫，但係希望大家可以認識到我哋係 Tone Music 未來音樂選第8位 JFFT。第5位 JFF Song JFFT。多謝每一位投票嘅大學生先啦，俾我哋荼毒咗嘅大學生。只能夠講而家啲大學生識聽。Teddy 快啲做歌俾我。多謝自己啦，係。OK。即係通多謝 Union， 多謝大學生。OK。係。多謝各位。多謝。Thank you。多謝Dan 姐、娜姐 ，Thank you， 拜拜。Tone Music 頒獎典禮啦，唔使多講啊！呢個一定係最大單嘢啊！我哋一齊睇一睇嗰個得獎名單先。其實事後睇翻咧，都覺得咧係好撚恐怖啊！JFT 咧就喺呢個 Tone Music Awards 2022嗰度咧就得到2個獎項啦。基本上咧，佢俾翻我哋嘅時候咧，個獎嗰啲冰咧已經係溶晒㗎啦。首先第一個啦，香港音樂年度10大第8位。OK， 呢個係第8位，呢個就係全民公投嘅第8位。第10位係海底隧道 Kala。OK， 第9位係 Tyson Yoshi 嘅 I Don't Smoke and I Don't Drink。OK， 好鬼勁㗎啦，其實已經我哋再睇一睇，其實再勁啲係乜嘢？再勁啲係 Tone Music Unison 聯頒大獎。OK， 即係呢個係大學生選出嚟嘅 Tone Music Cross Unison 聯頒大獎香港音樂年度10大第5位。你話幾撚恐怖？你恐怖在乜嘢咧？睇下前面嗰幾首，你就知道幾恐怖啊！前面係唯一有4首歌贏我哋嘅啫，就係陳雷啦、Per Se 啦，然之後仲有呢個岑寧兒嘅默念啦，同埋 Kala 嘅海底隧道。OK，MC Soho and Kid 嚟嘅係咁先啦。OK，Serrini 嘅樹。撈尾嘅明星生活，莊正嘅烈同埋 Tom Fakie 嘅 TFK Party 都係喺6、7、8、9、10。我只能夠講，我哋呢個名次第5名係冇得再前嘅，幾咁屈機啊！基本上咧一首歌2個獎公道啊，一炮雙響。基本上喺呢個頒獎典禮入面咧，成功攞到獎咧係已經好鬼勁。冇錯，但係好可惜嘅係咧，係仍然係冇人訪問。我哋出咗去2次啊，咁你攞完獎，咁你哋就係要出去後台咁樣影下相啦。然之後 suppose 會有人訪問啊嘛，係咪？咁攞完獎去到後台啦，咁出去影相啦。咁其實嗰啲都係大會嘅相嚟嘅啫。咁然之後咧，其實咧佢影相嗰位嘅左邊咧，
其實係有一紮嗰啲傳媒朋友係企咗喺度，即係有啲咩開電視啦、ViuTV 啦。咁 suppose 咧攞完獎就出去訪問，我哋攞2個獎出咗去2次，都冇人叫我哋去訪問，好撚大單嚇！最大單係乜撚嘢咧？咁 finally 係即係大會嘅即係紅地氈 MC 啦嚇。咁 finally 咧就坐阿 Chorus 阿富哥咧，佢就全程咧就坐我右邊嘅啊！咁我見到佢，喂，屌你做咩？喂，啱啱出咗去做咩啊？咁樣。冇啊！啱啱做嗰啲訪問咯之後同佢講話，我哋出咗去2次，攞獎2個，都冇叫我哋訪問。佢哋 finally 冇攞獎，佢哋嚟做 MC 啊嘛，特登叫我哋出去訪問。你係冇辦法相信咧，係幾撚慘啊！我講完多謝 Dangela 姐之後咧，阿梁少係即時俾人照肺啊！即係。特登問梁少有冇人未多謝啊嘛？多謝Dangela 姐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梗係幾撚呢個好撚緊要啊！梁少就係冇多謝咧，好似翻去又貴咗鍵盤，貴咗2萬。講真，好撚恐怖啊！已經特登問有冇人未漏咗未多謝啊？我當堂嚇一嚇，仆街係喎，嚇撚到我啊！我爭少少係漏咗啊！好在懸崖勒馬。嚇撚到我啊！唔係呢啲位咧，冇講漏咗好撚大鑊噶。佢講真一定幫住噶啦，係嘛？一定睇台噶啦。我冇講冇事，係嘛？如果我唔講，唔係我見佢都冇講，全部人都唔講啊，冇事啦嚇。我應該唔興講呢啲。但係最大單係我臨尾講咗，我覺得係要講嘅啊。25唔係25啦，係嘛？多謝屋企人係嘛？多謝老婆同個女係嘛？呢啲基本啦，算唔算過咗佢一動？我事後諗翻少少，但係冇計。頒獎禮講多謝致辭呢啲，本來就係自發性嘅。你想講咩咪講咩咯？個台係你嘅，你即係支咪又喺大家都可以攞嚟。我只能夠講係基本啊，基本操作冇得唔講嘅呢啲位。唔講好大鑊㗎，屌唔講之後，翻嚟，喂，你今日攞2個獎啊？多謝好多人喎，我見你啊，有講經啊，有冇發現漏嗰啲咩？係嘛？咁啊唔係咁好啊，係咪先？呢啲一定要講啊，講真，係嘛？咁樣咧就話説咧，就講翻上個禮拜啦。上個禮拜通 music 就攞獎啦。咁我見琴日床哥都有講嘅。咁咧，因為我聽咗阿床哥開頭講少少呢個通 music 事件，我咁啱想講嗰單嘢咧，就係咧，哇條撚仔咧陰撚到戇鳩啊！開波之前咧，我就喺度係咁問啦，我問阿梁少啊、米爺啊、床哥咁樣，我話喂陣間咧，我哋都好大機會攞獎啦。咁你又會唔會有啲咩人咧係想特別多謝㗎咁樣啦？喺開台即係開始之前啦，基本上我最少問咗3次以上啦，即係未上台之前。因為話説我有少有啲人想多謝啦咁樣，咁但係如果我就咁我自己講咧，好似咧好奇怪咁。如果佢哋唔講嘅話，咁我暗示及明示想叫佢哋都多謝下屋企人嗰啲啦。屌佢老母！嗰2條粉腸，一個米笑啦就冇喎，冇啦，我冇嘢想多謝，呢啲唔使多謝㗎咁樣啦。我話好難得上個台，使唔使多謝下咁樣啦？多謝下屋企人啊咁樣啦。跟住梁少又話唔使啦，唔使啦。如果木哥可以聽下，唔使啦咁樣，唔使多咩謝啫，唔使啦咁樣。跟住個個都話唔使喎，咁樣咁唔好啦，唔講咯，大家唔好講咯，咁唔講咪唔講咯，大家唔講係相安無事啊，係咪先？唔好講咯，你唔講我點講啫？係咪先？我講好奇怪噶嘛，咁唔好講。跟住咧去到第一 part 完咗咧，真係大家都冇講喎，咁就冇講啦，咁撚型啦，唔講咯，唔好講。OK，第二 part 去到尾段啦。咁其實咧開頭我好似喺講嘢嗰陣時，我好話有冇一啲人要多謝咩多謝自己？屌係啦，佢咪就係講咩多謝自己咯，講埋啲傻鳩嘢，多咩謝自己啫？屌你老母
攞得梗係關自己事㗎啦，攞得獎。如果唔係你自己都多謝托撚柒咩？呢係柒嘢嚟嘅，咩多咩謝自己咁戇鳩仔，咩多謝同事喎？屌，唔撚係要你講呢啲啊！仆街，即係柒撚到咧。好啦，咁大家都唔好講啦，完晒啦，收隊。咁見大家都真係落台啦，哇！屌佢老母，床哥條撚仔竟然喺臨收咪前講多謝 Dan 姐娜姐。你聽到佢嗰個咪聲咧，係 Dan 姐娜姐之後咧，嗰個咪係慢慢調低嘅，即係個咪係慢慢調到係最後1秒先入波。我就冇乜所謂嘅，講真嚇，我自己就係冇乜所謂嘅。其實喺呢一個位。我落台嗰一下，我真係忍唔住笑嘅，爭啲。你兩條柒頭，你仲唔鏟呢鋪？最尾俾人陰臭啦！成行狗最尾一刻喺度多謝屋企人，你兩條柒頭就黯然落台收皮啦，翻去跪鍵盤啦，咁撚型，屌你！真係冇乜幾可啊，係咪先？上台呢啲一定係咩都多謝下先啦，咁樣。呢個位真係好撚陰，只能夠講係喺90分鐘補時，最後1分鐘臨吹雞前絕殺入波，俾啲掌聲，好撚識玩啊，好撚識 play 啊，只能夠講，唔係我係有理由相信係度定㗎呢個位，屌你老母，問咗幾次都喺度話冇。一定諗定，講真，絕殺陰臭，勁撚到撲街。我諗唔到第二個理由，佢點解喺嗰一刻先突然間諗到話要多謝屋企人，誇撚到，就係咁啦。我就冇乜所謂嘅，我就唔會被咩人責怪嗰啲，我純粹係出發自內心想多謝嘅，即係而家講都冇意思啦，係咪先？即係佢哋可能就係有啲嘢要多謝咁樣咯，純粹就係咁樣。咩記者朋友嗰啲唔講啦，屌根本就冇人識，根本冇人識，出2次都冇訪問嗰啲唔講啦，屌呢啲基本操作啦，即係始終都未去到係有需要人哋訪問嘅時間啦，即係證明咗好小眾啦。JFFT 呢啲即係。啲大台啊唔撚識咯，只能夠講。通 music 攞獎，你有咩講？咪少，我有啲嘢講。你有嘢要講啫嘛。係我角度咧，因為其實我覺得咧，我係有種我不配嘅感覺嘅。係咩？唔係都啱嘅，因為你前4名全部都勁到撲街。我成日覺得，即係你明唔明啊？攞獎多謝嗰啲人講緊嘅係佢一直以嚟支持佢嘅人啊，去令到佢有呢個獎咁樣啊，佢好感動啊，去講呢番説話咁樣啦。但係其實我調翻轉我自己嘅話，我好似無啦啦就俾人懟咗上嚟啦。成件事係幾個月內嘅事啊，無啦啦俾人懟咗上嚟。我係冇乜心路歷程啊。係啊。我純粹係表演嗰下咯，但係表演嗰下又好似唔太關頒獎呢件事。跟住我成件事就係我不配咁樣，就唔知，算啦，你哋講啦。係，我都係㗎。你哋講啦。所以攞第一個獎嘅時候，我同你都冇嘢講㗎。係啊，第一個獎我哋冇，但係第二個獎我決定咧，就投入翻嗰個氣氛，即係大方啲啊成件事。唔係，但係攞第一個獎嗰陣時，我咪解釋咗點解我哋即係攞呢個獎咯。其實係啊，我知點解，但係唔係啊，我知點解攞到，但係唔係即係你唔使話即係咩受之有愧啊！即係對於我喺音樂上，我都唔係因為音樂上攞獎。我知，但係我對自己嚟講，因為我冇有乜咁。你嗰個鋪排就係嗰幾年時間嘅。唔係，呢個係純粹對於獎項呢樣嘢嘅價值觀問題，我覺得冇得拗嘅。咁啊，第二次我諗住就大方啲啦，表現開心啲，跟住又講啲嘢啦咁樣，撲街講啲柒嘢。你真係柒咯，但係我話咩大學生識聽有品味。因為咧，我心諗你哋第二次上應該會輕鬆啲啦，可以接下呢啲鳩嘢啦。撲街佢哋全部勁，我嗰日呆撚咗，我靜咗0.5秒。咁認真啊！呢班人。因為我講完呢句之後，佢哋全部好認真咁唔應我喎，跟住好似想講翻自己嘢咁。係我心諗撲街啦！撲街啦，講咗柒嘢添。咁我呢句嘢就變咗柒嘢啦。係啊。
即係如果大家一齊鳩流流咁講啲嘢嘅話，可能成件事就輕鬆啲。我心唉仆街，傻閪啊你！所以就咁樣咯。你咧？嚇！我冇乜嘢啊，我就係多謝咗你哋啊嘛，多謝同事咯。但係呢個位阿翼蛇，因為翼蛇就好撚嬲阿床哥啊，床哥最尾臨尾補。我其實唔係好撚嬲嘅，都係揾啲嘢講下。係我都係揾啲嘢講下係啊！咯。我家屬今日無啦啦 cap 翻俾我咧，我係就要打上去屌你喺度屌柒我啦，係屌柒我啊諗住。係點解咧？我唔多謝。你覺得咧？係你覺得咧？同佢講關你撚事咩？喂撚事咩？我偶像就係米少咯，米少就係。我係喂首歌關你咩事啊？好型喂啊！佢都冇聲出啦，係咪先？係佢都知唔關佢事㗎，但係佢淨係想威下可能係啦，佢有諗過係咁嘅。你明我得獎嘅本人我都唔覺得特別威。係啊，我都唔講得特別威，你明唔明？我自己都好似呢首歌本身唔太關事嘅，仲要再講一個同呢首歌完全唔關事嘅人上嚟，你明唔明啊？真係完全唔知你做緊乜啊！你明唔明？你多謝一個唔拉街嘅人喎，係咪先？你做緊乜啊？但係你講到咧，其實你係想多謝某啲人咧，我覺得你係可以嘅，就係只不過我係覺得冇乜咁嘅需要啫。係唔係即係我哋對於個獎項嗰個觀感唔同。係咯，係啦，唔係可能呢個獎對你個意義比較重啲。係啊，所以你想多謝某啲人有特別嘅意思，其實係正路嘅。係。但係我覺得咧純粹係為多謝圍內我哋自己。多謝嘅會要多謝觀眾咯，但係係呢個一早講咗啦。係整首歌嘅人啦，最主要係係啊，一早已經劈頭講晒。因為成首歌最關鍵。我而家學到一樣嘢，我哋真係上台少。佢講完之後咧，其實我哋都要講多次嘅。我哋自己即係點都要講兩句，即係冇佢講得咁長都，我哋都要多謝翻。如果唔係，人知你多謝佢。淨係覺得翼 Sir 多謝佢咯。我呢個我上完台我學到嘅。係。我覺得我哋上多啲台就可能即係表現出色啲。喂，真蘇豪其實冇乜好幾可啊。蘇豪許賢，哇，勁撚到啊！係啊，佢上4次台，4次完全唔撚同啊。係啊，勁撚到。每次有唔同風格嘅。好撚勁。OK 嘅。我會想講咧，呢隻歌有咗之後咧，就令到好多餐廳收鋪嘅時候可以趕啲客走啦，亦都即係呢隻歌係真係有用咯，真係攞得多獎係唔得。唔係你做多幾首歌，咪可以多謝翻咯。攞幾首歌，攞到獎先得。但係翼蛇，你使唔使多謝翻啊？定係你等一個而家呢度多謝都冇係啦，你要等一個意思㗎隆重啲嘅地方先至再多謝。即係你嗰種人就係想多謝唔夠膽多謝。佢係啦，好明顯。我哋就係覺得唔係我唔明點解你唔敢喎？我覺得好似咪就係其實同你個 situation 差唔多，無啦啦講。唔關事咁樣，好似好如果你係成堆嘢講出嚟咧，一齊講嘅話就可能會。因為我驚佢就係講一大堆嗰啲，全部都係關於某人嘅嘢。嗱，如果你好似床哥咁，淨係一句多謝釘姐娜姐完，冇問題㗎。但係俾床哥霸咗啊嘛！佢最尾壓線啊，大佬啊！屌你！睇你嗰句多謝係想講翻去講冇聲㗎啦。佢嗰句嘢，我知啊。佢收咗嗱啫咁啊！佢個遮字都差啲收唔到音。佢唔講咧，就乜事都冇。係啊，真係喎！佢唔講，其實係冇事發生過㗎。你會唔會就好似佢咁，就係好快咁多謝一個人名先？太撚肉麻啦！呢啲人。嗱，如果你就係多謝一個人名就唔肉麻嘅，但係你多謝完嗰個人之後，你仲要講好多嘢咧，就肉麻。我唔會嘅咁啊，我覺得你都係會快講一波咁樣咯。咁冇問題嘅，即係多謝邊個完。係咯，人名一波咁樣咯。但係唔係我覺得我就咁無啦啦講好似好奇怪嘅。而家重現翻，你會點講咧？微笑。多謝同小真係多謝埋女朋友。咁樣咯。咁啊幾好喎，原來。咁咪得，但係而家重現翻啫，我哋幻想下，我哋而家真係。當晚攞獎，如果俾你再嚟，下你一唔使啦。咁啊多謝我同事啦，因為佢哋搞咗咁大壇嘢，呢啲可以大篇講啊嘛。多謝佢哋啦，佢哋搞咗咁大壇嘢咧，咁啊我又可以唱兩嘴啦。即係如果冇佢哋咧，咁啊呢首歌連唱兩嘴嘅機會都冇，所以我多謝我同事。咁啊另外想多謝女朋友啊，咁啊下一個咁樣咯。呢個就係咁樣，呢個哇真係估唔到我哋都攞到呢個獎啊！哇！首先多謝投票俾我哋嘅觀眾啦，跟住仲有多謝幫我哋作歌嘅阿龍啦，同埋填詞嘅老海啦，同埋我自己啦，同埋翼 Sir 都有份填詞嘅，咁啊填得幾好嘅，我覺得雖然仲有好多改進空間啦，但係我覺得係一個好嘅開始啦，咁樣咁啊最後我想多謝埋我女朋友啦，佢成日幫我練歌啊，多謝。係咯，咁咪幾好咯，其實咁樣 OK 喎，冇問題啊。點解我哋講唔出口咧？唔係講唔出，因為當陣時覺得冇需要啫嘛。係。
而家呢個位就冇乜所謂。冇乜所謂，你今日講埋俾你聽咯，冇所謂。知如果當晚講嘅話，我覺得佢應該唔會咁輕快咁講，佢就會多謝好多好多嘢，係啦，有啲嘢好想，係佢每晚喺度。係啦，有啲嘢好想多謝一個人好耐㗎啦。邊個，我好想多謝你，你俾咗好大動力我啊！我睇住你，我先至有咁樣嘅動力。係啦，你一路以來都係一個我嘅夢想嚟嘅。咁而家我企喺呢個台度，我想將一個最高嘅榮譽喺度同你分享。佢有機會係咁，你有機會會係咁。唔會。撒拉希下一次啊，下次如果你去嗰啲咩叱咤啊嗰啲再大啲，係你就可以講㗎啦。到時我驚你唔敢講就都係。到時我會俾噔遮撚咗。啦，我講緊係咪咯？好啦。